3點3又夠鐘嘆個下午茶啦，等我去睇下呢間冰室有咩好嘢食先。懷舊忌廉筒有金黃色酥皮包住滿滿嘅忌廉，鹹中帶甜，脆軟兼備。呢度嘅出爐靚蛋撻、菠蘿油同埋脆皮菠蘿包都好出色㗎，仲有超級豐富嘅 all day breakfast。望到塊巨型炸魚柳，真係忍唔住流口水啊！當然唔少得冰室嘅招牌沙爹牛肉公仔麵啦，港式風味爆棚，即叫即炸嘅雞髀薯角，無論係作為正餐或者小食都非常之適合。呢度嘅燒味係現場燒製，今次就試咗鮮嫩多汁嘅燒鵝，同埋皮脆肉嫩嘅乳豬。XO 醬鐵板肥牛烏冬野味濃郁，散發出陣陣嘅焦香，每一啖都超滿足。經典嘅小炒王加上鮮甜帶牙嘅鮑魚，餸飯一流。酸甜濃郁嘅鮮茄醬作為焗豬扒飯嘅靈魂，飯粒同豬扒吸收晒醬汁同芝士嘅精華，越食越開胃啊！最後仲有鐵板美式雜扒，搭上特製嘅黑椒汁，一定滿足到各位食肉獸。呢度嘅食物款式真係多到試唔晒啊！嚟都快啲去試下，留言話俾我知仲有咩好嘢食啦！記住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WeGetA 頻道，一齊發掘更多美食啦！